大家好，今晚由陳永山、顛當同埋阿贊一齊睇下天氣。今日天氣整日都係多雲，冇咩陽光，而早晚沿岸就會有霧。氣温大約介乎喺19度至到23度，相對濕度就大約係60%左右。唔知聽日嘅天氣又會係點呢？我哋一齊睇下顛當預測。唔該晒，顛當預測聽日初時有一兩陣微雨，日間短暫時間會有陽光，氣温介乎喺19度至到23度，相對濕度就介乎喺70%至到95%。預料一股和暖同埋潮濕嘅海洋氣流會喺未來一兩日影響華南沿岸，所以嚟緊幾日天氣都係多雲，而且有霧。到星期四更加會有幾陣雨添，而氣温就介乎喺14度至到24度。跟住睇下華南地區嘅天氣啊！澳門、廣州、東莞都係多雲，深圳就會天陰，氣温介乎喺18度至到25度。另外4個華南城市嘅天氣：珠海多雲，中山、佛山就會天陰，韶關就會有雨落，氣温介乎喺16度至到25度。最後睇埋4個主要城市嘅天氣：北京、成都都係多雲，上海有雨，天津就會天晴。北京最凍，氣温得返零下3度。今晚顛當天氣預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